葡萄牙統治咗馬來西亞喺呢個年份，跟住之後到1930年嗰啲中國人移民到馬來西亞，有咩食物好似海南茶啊、海南麵包、5種茶葉、侵馬仔嘅。多謝老闆，請我哋會員食葡撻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嘅早餐啦，特製早餐冇麵包，薯餅嘅本來有個係，哇好靚啊呢度啲裝修，同埋加上呢個好有型嘅老闆啊Memory Cafe 回憶咖啡啊！回憶嘅咖啡，有咩回憶啊？呢個回憶咖啡啊！我呢度嘅嘢，我個名係叫回憶啦。係啊。咁我哋真係回憶翻好多細陣時中意飲嘅嘢啦。OK， 咁樣回憶有咩咧？我哋有呢度嗰啲冰條啊，冰條以前嗰啲雪條啊，雪條攞嚟做茶水。跟住之後，我哋最中意嘅，我阿爸最中意嘅鴛鴦，細個帶我去飲鴛鴦，飲到大㗎。依家人唔係啦，我都將佢做一個鴛鴦王出嚟，希望俾各大嘅人中意鴛鴦嘅人，一定我哋要試我鴛鴦。而且我呢度咧就係我太太以前好中意葡萄牙餐嘅，所以呢度係做一個葡萄式嘅一個餐館、咖啡館。咁我就將葡萄式嘅啲好出名嘅菜式都帶入呢個咖啡裏邊啦。我哋有葡式燒魚啊，我哋最出名嘅有葡撻啦。如果你未試過葡撻，人哋講㗎，人哋講呢度係全KL最靚嘅葡撻就喺度㗎啦。人哋講嘅唔知係咪，你哋自己試咗先知。你而家擺咗2個葡撻出嚟，我又唔食得喎，點咧？你而家真係引我食㗎咯喎！嗱1個鐘頭之後睇下我忍唔忍得住，係咪啊？喂，老闆，我想問你啦，你講到又話鴛鴦，又話侵，又話成，但我睇你個樣，你係咪唔似華人啊？我係華人嚟嘅。你係華人嚟嘅？我係華人嚟嘅。你唔係西班牙人，葡萄牙人。唔係。我以為你係葡萄牙人喎。唔係。你好近嘅葡萄牙。我嘅另一個版咧，真係侵 Eurasian 啊，佢哋叫歐亞人啊。歐亞即係 Eurasian 啦，即係有嗰種侵嘅，佢係侵 Irish 侵唐人。喺馬來西亞真係好多咁嘅人嘅。喺全世界都有 Eurasian 歐亞人。咁樣就喺馬來西亞最突出嘅就係葡萄牙人啦。哦，係咩？馬來西亞都葡萄牙人真係多㗎都好多呢種類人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就冇咩人發掘佢嘅食物嘅。好似爸爸要養鴨咁啦，個個都講過佢嘅食物啦，係先唐人侵本土人啦。咁樣 Eurasian 咧其實係好多人下㗎，有葡萄牙人，有愛爾蘭，有荷蘭，有英國。侵咗本土嘅馬來人啊、華人啊、吉寧人啊，所以好大群族㗎。咁你都有冇？你冇侵到嘅，你 partner 有侵。我 partner 侵。但你個樣係侵咗喎。我侵咗馬來侵唐人係。呢個頭先我食咗呢個汁咧，落咗啲咩啊？係嗰啲 vinegar 啊，點講？幾好味喎呢個汁。醋啊，嗰啲酸醋。係咪攞酸醋？我睇到呢個咧就見到似咩咧？我之前初去嗰啲媽媽檔啊，食嗰個麵，跟住加隻蛋。咁呢個肯定啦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意粉嚟㗎裏邊。係橄欖油。媽媽檔嗰啲啊係嗰啲 Maggi 麵啊嘛。Maggi 麵。但係呢個高級版係用咩做啊？呢個其實係意大利麵加橄欖油同埋蒜米炒嘅，真係好簡單嘅。你食2啖嚟睇下先啦。隻蛋都唔同啲，大隻好多。我哋嘅意大利粉加開一啲比較多樣化啲嘅嘢啦。冇咁單調咯。同埋好多香料係咪？好多香料、葱、蒜米，同埋係olive oil 咁嘅樣咯。健康啲，唔係嗰啲即食麵。呢個我係每日差唔多食呢個嘅。每日都食呢個。差唔多嘅。咁但係食到你咁嘅身形又 OK 喎。冇煎炸啊嘛，健康啊嘛呢個。食素啊，先差唔多算係呢個。老闆親自試食啊。自己食翻自己嘢。我差唔多每日都食翻自己嘅嘢嘅。MCO 仲好笑，直頭喺度食翻自己嘅嘢。所以我呢度嘅嘢嘅話唔好食，唔會介紹俾你哋。因為自己試先。解馬來西亞回憶嘅歷史文化，即係就好似你嚟到，你會睇到，葡萄牙統治咗馬來西亞喺呢個年份。
跟住喺呢個時候有咩食物影響咗我哋留低喺我哋嘅文化，跟住再到1641年到1946啊，跟住荷蘭嘅時候統治馬來西亞、英國啊。跟住之後到1930年嗰啲中國人移民到馬來西亞，有咩食物好似海南茶啊、海南麵包啊，先嗰啲 chicken chop 啊，影響咗我哋咯。到我哋馬來西亞獨立，有辣絲魯麥啊，有爹打叻啊，十啲我哋都會有嘅。喺呢一間餐廳，即係你就係用咁耐歷史、咁多唔同嘅文化，成個馬來西亞嘅回憶啊！幾多百年啊？500年。1511年咯，500幾年咯。2021，500幾年咯喎。500幾年㗎啦。都係。咁有咩特別食物推介咧？如果我啲觀眾嚟到呢度食嘢，觀眾嚟到咧，首先一定會食我嘅鴛鴦，飲我鴛鴦同埋食我葡撻咯。呢個鴛釀冰，熱嘅或者係葡撻啦，我哋最出名嘅葡撻啦呢度。OK， 跟住之後食嘅咧有我哋嘅可以叫菜食飯，一家大細嚟。我都有嘅。係叫菜食飯，可以有我哋嘅燒魚啊，葡式燒魚啊，有葡萄牙嘅一個魔鬼咖喱啊，咖喱麵包，魔鬼咖喱麵包都有嘅。魔鬼咖喱麵包喺麵包入邊。特別嘅，係咪好似我上次去金寶嗰啲麵包雞咁？係啦，麵包雞。但係你哋就魔鬼魚。我就係魔鬼雞咁嘅樣嘅呢個。係特色嘅魔鬼咖喱。呢個使唔使預訂啊？呢個我哋一日有做限量做20粒嘅。20粒嘅啫。OK， 如果真係好想食嘅就打個電話嚟訂下先啦，留住俾你啦。係啊。平時你哋開幾點收幾點？10點到10點啦。嗱，老闆。實不相瞞啦，嗱啲 DJ 日記咧最近咧就搞會員制，咁我哋咧收咗啲會員唔多啦，啱開始。嗱，如果會員嚟到咧，我幫佢拗福利，你可唔可以請佢食嘢先？得，冇問題啊！請佢食咩會員嚟到？會到啊，食葡撻啦。葡撻，只要打開 DJ 日記任何一段影片咧，喺訂閱旁邊都有加入呢個按鈕嘅，撳加入按鈕，跟住個程序去做咧，就可以成為 DJ 日記嘅會員㗎啦。一定要㗎啦！精品啊！一定要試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多謝老闆啊，屈咗你。今日當然要有消費啦，唔係嚟齋食啦，飲杯嘢食個葡撻，同老闆傾下偈，吹下水啊，大家互相支持下嘛。係啦。呢個係講個歷史呢個回憶咖啡點樣開始？就係講緊我嘅太太嘅老豆即係我外父啦，以前就中意帶佢食嗰啲葡萄餐咁樣嘅。所以就佢大咗之後，佢又自己中意食一啲葡萄餐，所以今日開一間咁嘅葡萄牙式嘅一啲餐館啊。但我記得你之前有舊鋪㗎。舊鋪咧就係細型啲，就係將我哋自己嘅回憶嘅嘢擺上台啦。咁依家1年前我哋就將佢呢個將全馬來西亞嘅回憶擺咗喺依間餐館裏邊。咁你即係喺呢間店就好靚啦。咁你之前舊鋪就係點樣㗎？之前舊鋪好簡單，我哋前邊咧有賣咖啡同埋麵包嘅啫，後邊就係我哋嘅辦公室。我太太係做室內設計嘅，所以就咁樣一層咧就係前邊做食，後邊做辦公室，俾人哋坐低可以飲嘢嘅，即係做唔係好大嘅，即係好簡單嘅，都唔係好簡單，都唔係好專業做嘅。咁依家1年前咧，我哋就將佢提升做專業啲，即係more to集中焦點喺個餐館裏邊。其實都係我見到好多，即係我都有做好多唔同嘅餐廳訪問啦。其實佢哋都係有歷史。即係之前可能都係簡簡單單開始，即係唔係話一嚟就哇整到咁靚嘅，係咪啊？都係一步一步腳踏實地嘅。係啊，我哋做咗4年㗎啦，之前做咗4年，喺餐牌慢慢研究咗4年㗎啦，依家先至第5年先至再做好啲，再做擴充大多少。咁嚟緊咧？嚟緊我哋將會喺新 Velocity 會喺 Ground Floor 同大家見面。再開啦？幾時開啊？應該會係7月。7月開張記得叫我去喎。一定參觀下。跟住咧會唔會再開啊？慢慢啦，我哋要睇啱地方，有啱嘅有潛質嘅地點，我哋再去啦。唔會好急進啊，不過係會漸漸咁樣去開。逐步咁樣。逐步啦。好啊。唔好過貪啊！我諗好多馬來西亞上一代嘅人，或者再上幾代嘅人，先至係再了解多啲你嗰個歷史500幾年喎。係啊。因為我即係
我認識嘅馬來西亞華人咧，通常都係2、3代嘅歷史咯。係嘛？你係算係比較再耐啲嘅一個咁後生。咁我都唔係，我都係第3代啫。我係將以前嘅100幾年史放落出嚟俾人哋知道嘅。即係你就更加熱衷，就更加睇到更耐以前嘅歷史咯。即係喺呢間餐廳可以慢慢睇得到。我見呢杯奶茶嘅顏色好靚。呢個係香港奶茶。香港奶茶嚟㗎。呢個係上兩年我哋去香港飲咗最好飲嘅、最舊嘅，中意咗就想帶翻嚟馬來西亞。雖然我哋同香港嘅奶茶比都差唔多嘅，因為我哋嘅用呢個淡奶係咪係荷蘭入口嘅？我見個顏色就係我哋香港靚奶茶嗰個顏色。係啦。所以你飲出嚟，雖然我哋唔係指到明講我哋係香港產生，但係我哋嘅奶茶唔會輸蝕喺香港你飲嘅，係咪先？都係一般我哋用上等嘅茶，我哋有幼茶、中茶、粗茶，仲有5種茶葉侵埋一齊嘅，仲有絲連蘭卡茶。所以我哋好用心做嘅，我哋嘅比例全部捉到啱啱好，所以就突出咗個茶嘅香味，同埋一個奶嘅嗰個香味。即係你啲奶係直接荷蘭入口。荷蘭入口。會唔會仲整個罐嚟睇下？有啊，可以啊。其實呢個就係黑白蓮奶，香港。係啊，我認得。即係最古老嗰啲香港茶餐室。係啊，呢個係荷蘭入口啊。係啊，呢個本錢貴5倍㗎。係啊。真係好滑喎。即係尤其是咧我冇食堂開始咧，譬如出去飲奶茶、飲咖啡、飲親咧，就更加飲到佢嗰啲味道。即係食嘢啊、飲嘢嘅味道多咗。以前咧食堂咧，即係甜味係冚晒所有味道咁滯。係㗎，係啦。所以而家我開始係唔係專家啦，多咗味道。就真正飲咗佢嘅味道出嚟啦，係啦。呢個奶茶好滑㗎，大家嚟到呢度咧一定要試呢個奶茶。係咪啊？試完奶茶跟住飲鴛鴦，跟住就食個葡撻。嗱，你可以食甜嘅，奶茶唔落糖，葡撻會甜，咁樣可能仲感覺嗰個味道仲正。跟住仲要多謝老闆請我哋會員食葡撻，食一啖啦，呢隻哥食一啖。我要忍到嘅，都有話我。嗱，等我完咗我呢個過程先，調理身體過程咧，我就會嚟食啦。我哋食一啖，我哋食。呢個就係嗰個魔鬼魚包喎，新鮮出籠。呢個 cake 咧係叫做素雞 cake。佢係葡萄牙人係咪結婚啊大日子一定可以食嘅一個 cake 嚟嘅？佢係普通嘅一個其實好似牛油 cake 咁樣，但係咧佢裏邊唔係用普通嘅，佢用素豬有almond同埋好靚嘅 butter 做嘅。佢哋過年過節啊，好似馬來西亞首相我呢個幫我做嘅呢個係咪去做俾阿刁？做過俾首相阿布拉巴達威佢哋都食過㗎，所以好出名嘅係所有貴族結婚葡萄牙結婚一定可以食嘅 cake 嚟嘅。即係你係供應俾佢哋，係啊。咁你呢個係貴族餐館喎。貴族嘅呢個蛋糕嚟嘅，係真係都係 Eurasian 做嘅 cake。多謝老闆。OK， 好。接受我哋訪問，咁我哋又認識馬來西亞早多幾百年。唔係就係獨立啫。又請我哋會員食嘢啊！多謝。